當 XX 遇上 XY 係同一個世界，定係進入戒備狀態 XXXY 男女拆解。Hello，我係阿 Jane，我係 Heidi。喂，阿 Jane，我想問下你咧，你覺得單身開心啲定係拍拖開心啲咧？呢兩樣比較嘅話，各有各嘅開心，但係我覺得咧，拍拖嘅開心會高於單身嘅開心。點解啊？點解啊？嗱，講下有咩開心先咧？係嗱，單身咧，咁梗係勁正啦，free 啦，做乜都得，冇人理你，有少少似啱啱搬出嚟住，自己搬出嚟住，或者啱啱讀完中學喺大學啦，嗰種感覺啊，自由自在，自由自在。你想去蒲又得，你周圍識女仔又得，你想做咩都得，又唔使報到，唔使報到。同啲 friend 中意去邊度玩，去吹水飲嘢，又好冇人會餓你，有呢種自由咯。咁拍拖咧？不過即係會有空虛寂寞凍嘅時間咯。可能細個啲會 OK，但係你大個啲，始終你又有工作啊，成咧有壓力啊，你會想有個人支持你嘅喺身邊。咁拍拖嘅好就係有個人情感上 support 你咯，我覺得。咁唔係話一定要食飯有個人一齊，睇戲有個人一齊有人陪，唔係呢個意思。但係係咯，即係有個位置，有個人會 support 你，精神上你知道有個位置咧，係有個人喺度嘅，係參與緊你嘅生活呢種咯。咁我覺得單身就算單身都好啦，其實你都係期待緊下一次嘅關係啫，嗰段時間嚟嘅啫。所以我自己就覺得有個人係開心啲嘅。咁當然嗰種我係使唔使報到啊？嗰啲係一個相處嘅問題啫，嗰個係即係睇下你揀唔揀啱一個你啱你 style 嘅人啫。但係如果假設呢啲係都係 match 嘅話咧，應該係拍拖開心啲，我覺得。你點睇先？我啊，其實因為我普遍單身嘅時間可能加埋都冇超過2年。成個人生？唔係成個人生，即係自我拍第一次拖開始。係啦，即係我單身嘅時間前後加埋可能唔超過2年啦。咁所以我單身嘅時間唔多。咁所以咧，反而係我拍拖嘅時間好多嘅時候咧，我就會成日覺得我未享受，我內心會覺得我未享受夠單身嘅所謂嗰種自由自在咯。即係可能我每段關係中間可能係隔咗大半年，或者最長可能隔1年就開始另一段關係，但係可能嗰中間頭嗰幾個月你又開始適應緊自己一個生活啦，到你叫做好 enjoy 嘅時候，你又重新再步入一個戀愛嘅經歷入面啦。咁我未好覺得會成日內心有種少少覺得好似我未享受夠單身嘅生活咁樣，但係我又覺得真係好中意嗰個人喎，咁所以冇理由我唔同佢一齊㗎咁樣。我覺得單身最好係幾時咧？啱啱搬出嚟住。我係 miss 咗呢個階段嘅，即係咩意思咧？唔知大家有冇搬幾時開始搬出嚟，即係離開屋企人住自己住，或者同女朋友男朋友住啦。我係一搬出嚟住就係同女朋友住噶啦。咁所以咧，我係冇經歷過一個可能廿頭啱啱畢業，啱啱出嚟做嘢就搬出嚟住，就係自己住，冇經歷過呢個階段。我覺得咧呢個階段嘅話咧，就單身可能真係快樂啲啦。有機會，但可能因為如果你單身，你又未咁快有一個動力，覺得我好想，即係如果喺嗰個嗰個年紀啦，未一個咁緊迫切性地覺得我好想依家要搬出嚟住。但可能因為就係你有拍拖，多數都係嘅，有個私人空間，所以你好想搬出嚟住。呢個就大家都明㗎啦，多數都係拍拖想搬出嚟住嘅動力，一定係拍拖有女朋友有男朋友。係啊，咁你唔會想使錢㗎嘛？自己無啦啦係咪？咁覺得我自己屋企住喺屋企都幾好啊。係咯，咁所以係咁咯。所以但係你都會覺得拍拖係開心啲嘅，所以你就算 OK， 就算已經講埋俾你聽，哇，單身真係自由自在啊，奔放啊，但係你最後都係想回歸翻拍拖，我都係需要身邊人支持我嘅。因為咧我就當然我都會試過長時間單身或者長時間嘅關係啦。咁
但係咧，我都有朋友係長時間單身嘅，講緊係10幾年單身，到依家都係男仔。而家都可能係呢刻咁咧，係咪佢好 enjoy 單身咧？佢好中意單身咧？其實又唔係嘅，即係我哋熟朋友嚟噶嘛。其實佢咁多年單身，佢係主要係個背後係支撐住佢咧，係佢應該係有一個女神，但係咁多年都即係有達以上啦，戀人未滿嗰種。喂，但係好長情喎，10幾年。咁所以咧就好似有少少好似等佢咁嘅感覺，但係又冇一齊到。咁所以但係佢都係即係會係單身嚟噶嘛。咁但係佢有所期待啊。咁所以佢嘅人生係單身，但係其實佢心裏有期待。每當個女神揾佢啊，或者同佢嗰排 close 啲啊，咁佢又人生又充滿期望、希望啦。一個女神可能有少少唔嗲唔吊啊，或者唔知去咗邊咧，可能佢人生就即刻跌落低谷啦。咁呢一種情況嘅單身係咪真係好咧？咁又好似唔係喎，但係我想知佢，譬如咁樣單身10幾年，等緊佢個女神啦，佢中間真係冇遇到其他一啲佢有興趣嘅女仔咩？以我所知就好似真係會隔絕咗、拒絕咗，即係就算有都可能會隔開咗，因為我呢個朋友呢段關係，即係唔係關係啦，即係呢個咁嘅狀態咧，真係由啱啱出嚟做嘢，可能真係遇到個幾中意感覺嘅人，但係又各種原因冇一齊到，咁就但係佢哋係 keep 住有聯絡㗎，如果唔係點樣吊住咗佢咁耐啊？就係咯，即係有聯絡，但係又少少唔嗲唔吊嗰啲，咁女神都係嗰啲㗎啦，都明㗎啦，大家係嘛？即係又唔係拒絕你，但係只不過 timing 唔啱啫。係啊，你等下我啦，係嘛？可能唔知有冇講出口啦，我諗類似呢啲㗎啦，都係。我係啦，咁。但係你個朋友到依家佢會唔會即係都要等到咁嘅 moment，等咗10幾年啦，佢開始想放棄未咧？即係佢會唔會怕自己等落去係冇結果？咁又聽聞咧，好似都放棄咗㗎啦，都唔可以話放棄，即係佢已經唔係再 into 嗰個無狀態啦。因為我好似嗰個女神最後有表示到可以考慮一齊啦，10幾年後講緊。咁但係我呢個朋友好似都即刻 say 咗 no 啊！點解嘅？我都有問啊，喂，難得喎，等咗咁耐，你等咗咁多年，雖然佢可能唔覺得自己等緊嘅，咁但係可能佢隔咗咁多年咧，我估嘅啫，唔係佢自己分析嘅，可能慣咗呢個狀態，佢已經怕咗受傷害啦，佢突然間同佢講。話可以一齊咧，反而佢手足無，反而驚，反而驚啊！但係係咪會唔會係因為佢即係佢從來未拍過拖，係咪啊？因為佢一直等佢，我估有啲散拖都有可能拍過嘅，係啦。咁但係長嘅關係就應該冇咯。咁不過咧，又兩睇喎。即係如果我哋今日嘅 topic 係咁樣，究竟單身定係拍拖好咧？佢呢10幾年嘅單身咧。見證佢好似喺隔岸觀火，見證住其他我哋呢啲朋友嘅離離合合。我哋咁由20零歲去到而家呢咁多年嘅，我哋都會有離離合合噶嘛。咁佢就會好似免疫咗咁樣咯。佢好似隔開咗，即係反而憑你哋嘅故事去得到一啲啟發或者可能大家開頭。早年嘅時候都會笑，快啲拍拖啦！單身做乜？即係咁樣，快啲今年拍拖啦喎！新年見到都會咁講，但係去到大家都開始有啲離合啦，就覺得都係唔好。跟住調翻轉，反而你望翻佢係最穩定、最安穩，即係佢完美避開晒。因為對男士嚟講咧，可能你25打後、廿尾打後。係事業嘅搏殺期啦，可以咁講啦。咁反而佢專注咗喺事業度咧，就佢事業係幾好喎。即係佢而家係好唔錯，即係成功人士都 OK， 算係嘅，唔錯。咁咧反而呢段期間，我哋有啲朋友有離合咧，的而且確或多或少影響咗，都可能你有大半年唔開心，有嘅喎。咁係咪影響到做嘢咧？有影響到，有唔出奇嘅影響到係咪？咁所以。喺呢個角度，單身未必係好啦，但係又避開咗某啲嘢。
即係所以就好兩睇啦。你意思就兩睇，但你有冇係如果問過你個朋友咁佢依家會唔會仲想拍拖定我覺得單身愉快。佢最近你有冇跟進緊佢嘅口頭咧就會講話唔緊要咯，即係專注事業咯咁樣。咁我哋都會問嘅，專注到幾時啊？咁你冇完嘅喎事業，你去退休嗰日都仲係做緊事業噶嘛，係咪？咁好多人都好忙㗎，好多人都好忙都拍到拖㗎嘛，所以應該你又唔係而家去啱啱入行，你要勁搏殺個年紀啦，即係啱啱入行要搏上位，又唔係去到嗰年紀啊嘛，已經過咗嗰個位，咁所以應該係有時間嘅，我哋覺得。咁但係就好似未咯，不過呢個可以遲啲再睇下有冇機會訪問佢先。訪問下佢。係咯。因為我自己覺得咧，有好多人係未必佢係諗單身快樂啊，定拍拖快樂嘅。有啲人純粹係學你話齋，去到某啲年齡嘅關口，因為身邊好多人拍拖，所以我都好想拍拖啊咁樣。咁但係呢件係咪一件好事咧？咁樣我自己就唔係。你咧？你覺得好唔好？因為我自己就冇受呢個年齡嘅規限嘅。咁當然係真係可能好細個嗰陣，可能你高中嗰段時間真係大家都開始拍拖嘅時候，會好好奇咩？即係拍拖係因為咩嘅一回事啊？因為由單身去拍拖有兩個關口咧，我覺得係會有機會大家係受嗰個關口影響嘅。第一個關口就係10零歲，可能15、16歲，大家朋友開始拍拖嘅年紀，你就會係咪我都要拍拖呢？呢個年紀你就會開始受影響啦。你可能會明明遇到你想拍拖，所以你遇到一個是但啦，咁樣都一齊先。另一個關口呢，就係去到差唔多30歲咯，我覺得大概就嚟30歲前後呢，好即係如果咁啱嗰排單身呢，我男女都係，其實就會好想拍拖，都係差唔多似我哋15、16歲嗰陣時揾個人拍拖，是但啦，是但啦，一齊咯，試下啫嘛。即係呢個係拍拖都唔止啊，其實有時係為咗結婚嘅。即係大家都知道，可能有好多人都而今時今日都可能仲有個30歲要結婚嘅關口。有喎，我嗰個年代都仲有。我依家呢個年代即係所謂 Gen Z，真係唔知有冇，但係可能冇。我嗰個年代都仲係有嘅喎，即係大家唔知係一個社會觀念嚟嘅，大家就係覺得30歲咧就要結婚㗎啦，尤其是係女仔。女仔咧係一個30歲一個好大嘅關口嚟嘅。你30歲唔結婚咧，就係一個中女一個剩女咧，就係因為有問題先至冇人同你結婚嘅。嗰陣時係有一個好強烈咁樣嘅社會觀念嘅。雖然我克服咗呢個觀念，而且我都覺得係唔受影響嘅。咁我身邊亦都越嚟越多朋友係可能晚婚又好，或者同我一樣未結婚都好啦。咁我更加覺得過咗呢個所謂叫一個社會嘅關口之後，更加覺得其實好冇所謂喎。即係做乜一定要30歲前結婚呢？即係如果你係為咗要追趕呢一個社會嘅期限，令到自己30歲前求其揾個對象，或者係一個未必係好理想嘅對象就結婚，咁你嘅成個人生咪更加唔開心咯。即係我哋而家過咗30歲嘅關口回望，咁就覺得其實冇乜嘢啫。但係設身處地，當時我哋可能去到28、9嗰個年紀咧，係有壓力嘅。可能嚟自於屋企，可能嚟自於同輩。喂，幾時結婚啊？年年都見你咁，就年年都問你啊，或者朋友見到都問你。同埋開始，因為呢10年8年10零年啦，先至開始 social media 係咁流行啦。以前冇咁多嘢搞噶嘛，結婚冇 pre-wedding 啊、post-wedding 啊，幾廿萬樣嘢。而家太多嘢擺晒上嚟個 social media 度咧，就嗰樣嘢變咗係人人都要有嘅階段咁樣。咁就變咗，我都好想影嗰輯咁靚嘅 pre-wedding 啊，我都好想影嗰輯 post-wedding 啊，跟住即係呢啲咯。我都好想好似佢咁靚啊！即係以前好多嘢係我覺得有咗 social media 先有嘅，以前邊有？以前冇百日宴嗰啲 party 㗎，以前冇嗰啲baby gender reveal 嗰個。係啊，以前冇咁多呢啲嘢㗎，好多嘢都係個 social media 催生出嚟嘅嘢嚟嘅。咁即係我哋以前可能有滿月擺酒嗰啲，但係好 casual 嘅啫嘛，食餐飯㗎嘛。而家要搞好多嘢㗎嘛，跟住 decoration、pre-wedding
其實即係影結婚相啦。以前係去個影樓影幾張嘅啫嘛，就完㗎啦。完㗎啦嘛。而家又要影2次啊，係啊，海外一要影得好次啊，靚京都影一㗎次，跟住香港影一次，咁樣跟住室內影一次，又巴黎影一次咁樣。我影一次。跟住就 post wedding 又要每年又唔知點樣影一輯啊，跟住咧有小朋友又影一輯啊，咁好多呢啲嘢啦而家。係。咁所有嘢令到你好係咪我都要迎合個社會嘅期待，好迎合個 social media 世界嘅期待，可能影響咗咯。唔係但係我又覺得咧，好似自從 Covid 之後，大家係有少少又開始少少變化，因為咧 Covid 前的確大家好專注喺我要結婚，我結婚要好鋪張，要好 grand， 要全世界都知道我嫁得好好，各樣嘅諗法啦。有啲咁嘅感覺㗎，係。係啦，但係經過 Covid 之後咧，大家好似都冷靜翻去，比較趨向一個我自己內心真係想舉辦嘅 wedding， 即係所以而家多咗人係唔喺酒樓擺酒啦，去旅行結婚啦，即係成件事係輕婚禮啲啦，唔需要去到興咗輕婚禮呢個 term 咯。係啦，即係就唔需要咁隆重啦。但係至於係咪真係仲係有好多人仲係講住一定要30歲結婚咧？我希望唔係，但係如果仲係有嘅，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咁但係我嗰個年代都仲有，因為我曾經有幾年咧做 wedding planner 啦。咁我做 wedding planner 嘅時候，其實好多客咧都係你會問佢，即係有啲客你會見到佢哋真係好 match， 天生一對，性格都好 match， 咁嗰啲你就固之然明白點解佢哋會結婚啦。但係好坦白講咧，有啲客人咧係佢每次嚟同你開會咧，佢哋自己兩個都會係咁鬧交㗎，意見不合。即係你又唔就我又唔就你，跟住一個就好面話，佢求其啦，你想點就點啦咁樣。咁你就會知道其實佢哋根本就唔係真係好夾嘅。咁你可能再同佢熟啲嘅時候，可能你會知道得到個資訊就係話，佢有時甚至有啲客自己會同你講，係啊，因為我身邊最近好多朋友結婚啦，所以我都覺得我差唔多年紀㗎啦，我係時候要結婚㗎啦咁樣。咁唔知係咪因為我自己做過呢個行業，我即係見過啦，我就開始會覺得其實結婚唔係咁重要啫，即係我又唔見得，即係雖然我冇跟進佢哋結婚後到依家嘅婚姻生活啦，但我又唔見得呢個情況係會話俾我知你結咗婚會好開心喎。可能真係 Covid 後大家影響咗，少咗嗰啲繁文縟節啊，同埋以前你唔搞大啲咧，你會有機會俾啲對方家長或者即係雙方家長啦，或者啲相關人物啦，就會話會後悔啊呢樣嗰樣。但係 Covid 之後咧就少咗呢樣嘢啦，因為冇人好似連啲長輩都開始接受咗其實唔擺酒都冇乜嘢嘅。係啦，咁我都聽過嗰啲婚禮 related 行業嘅人咧，生意都係真係影響咗 Covid 之後。係差咗好多嘅，的確係。咁即係反而嗰啲輕婚禮嘅啲嘢就多咗啦，即係可能有啲唔係咁以前嘅場嗰啲酒店啊，啲好靚場地，而家就反而有啲好 casual 戶外啊、草地啊，好簡單嗰啲場，反而啲人中意多咗。呢個我哋後話啦，呢樣嘢。咁不過講開咧，30歲結婚咧，我哋過咗個關口啦。嗰陣時30歲前咧，28、9歲啲大家同齡嗰啲女仔朋友咧，都真係聽過佢哋咁講嘅，即係佢話我男朋友如果30歲前唔同我結婚，我同佢分手㗎啦。我有咁聽過咯。即係咁明確地講明係啊，有真係有起碼2、3個朋友係類似有咁樣嘅諗法，聽過嘅。但係佢哋結咗婚之後開唔開心啊？而家咁啱幾個都好似已經離咗婚，係啦。咁嗱呢樣嘢冇啊，即係個 sample size 好細啊，唔可以話講結婚嘅話就一定會離婚，唔關事。只不過可能真係有影響都唔定，即係大家當時追嗰個關口，為咗唔單身，為咗結婚，係可能唔係最啱嘅對象，都夾硬就結啦，都算啦，咁樣費事揾嗰個啦，係咪？可能係咯，我覺得唔知點解社會會有呢一個係咪叫枷鎖咧？總之係好似大家細個長大就係會得到一個咁樣嘅知識咯。咁所以我自己屋企人咧都喺我臨30即係28、9歲嘅時候咧，都會催我結婚嘅。
咁但係佢哋後尾發現係催唔到我嘅，即係我係有同佢哋解釋過點解我冇特別想結婚啦，亦都有解釋過其實結婚唔係真係咁重要啦。咁佢哋都堅持咗2-3年之後，依家終於開始放棄催我啦。結婚都可能重要嘅，睇下你嘅需要咯。係啊，睇需要啦，但係我就冇覺得一定要幾多歲前結婚咯。當然我覺得如果你遇到一個對象係大家都真係好適合對方，而你同對方一齊係好開心嘅，學你話齋可以喺你生命中互相扶持落去嘅，咁梗係更加好啦。如果大家可以走到結婚呢一步，呢個幾有趣喎！呢個我哋下次有機會我哋請啲 friend 嚟傾下呢個問題，傾下呢個結婚嘅問題。因為我哋都唔係結婚生仔嗰種啊嘛，係會唔會揾啲結咗婚生仔嘅嗰啲人咧嚟講下點解咁想結婚生仔啊咁樣？哦，可以喎，可以喎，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 topic。因為如果我哋兩個意見相同咧，好難討論到第二個答案出嚟。聽下佢哋講法啊嘛，係啊我哋有啲朋友嘅都。係啦，咁 OK，咁總之總括嚟講就其實無論你幾多歲結婚啦，結唔結婚都好啦，都係拍拖開心啲嘅，我哋覺得係嘛？因為有個人喺身邊支持住你嘅對方嘅生活啦，除非你陪伴嗰段關係好有好 toxic，好唔冇營養啦。我下次可以講下冇營養嘅關係究竟點樣蠶食你嘅人生。可以。係啦，即係假設大家個關係唔係咁 toxic 嘅話，應該會有兩個人開心啲。如果你哋有相反意見嘅，不如話俾我哋知。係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講啦，拜拜拜拜。